Hello，大家歡迎收睇翻我哋六 B Podcast。咁樣呢，我哋又銜接翻我哋上一集繼續講我哋呢個出軌同埋呢個兩性問題咯。咁頭先啦，我哋講咗有好多嘅例如原因啊，各方面啊。咁其實呢，又咁講啊，如果兩個情侶嚟講，會唔會其實點樣睇到佢哋出軌或者係個關係唔夾，其實都會唔會好起源於本身佢哋係由邊度識㗎？你哋大家覺得？因為係我都會有呢個疑問，因為身邊無論係你會見到嘅係譬如小三上位啦，同正確途即係譬如係身邊咁樣識翻嚟啦，佢哋嘅戀情好似相對嚟講，小三上位嘅人係更加波折啲嘅嗰段感情。咁係咪一開始識嗰陣時個方法都好緊要咧？其實係啊，我自己睇到嘅都幾關鍵，因為你點樣得到嗰樣嘢，亦都係你最大嘅恐懼。你會驚失去嗰樣嘢，就係由邊度開始啊？所以你一開始個定點，你想對方或者你自己點樣睇自己咧？其實係好嗱，我諗最核心嘅話就係我個安全感啊。係你個安全感喺邊度得嚟啊？你話叫做正規正常嘅發展個軌道嗰啲，咁可能真係你有時有啲嘢講清楚，而大家個開始嘅出發點嘅時候都係一啲叫做 so called 乾淨嘅背景。咁去出嘅話，即係去開始嘅話咧，其實係所以你哋真係會安全感大好多，係啦。但係始終係真係嘅，你話由小三去變成正印嘅時候，你永遠都好驚我會唔會成為下一個你嘅上一個嘅正印咯，即係俾人拋棄嗰個。咁坦白講，你安全感其實係你，因為呢樣嘢你冇得考驗啊，冇得考證應該話，你唔知道你幾時你驚嘅會出現。但係如果你正常嘅正常開始都會驚嘅，即係都會驚出軌。但係因為你正正就係因為呢樣嘢而成功嘅喎。咁其實你係有時人性嗰邊，你係好難信到我另一半或者甚至我自己都因為咁樣而成功嘅時候，係咪都真係之後唔會？我係一個例外啊！呢個我係咪一個例外？其實係又係一個信任嚟㗎。你可唔可以信到一個曾經都為你破例嘅一個人咧？呢樣嘢嗱又係嘅。如果你哋咧一段關係咧乜都傾到 even 連呢個擔心你都同佢傾到，甚至做 rehearsal 嘅話咧，係好另類嘅處理方法。無論出軌咧，定係你好驚嘅所有嘢喺段關係入邊，你可以坐有，如果你一段時間你 feel 自己咧少少嘢都 trigger 到你嘅，你其實諗多少少，我驚啲乜嘢？你將你驚嗰啲嘢咧顯化咗出嚟。點樣顯化就係同對方 rehearsal，即係哎呀 BB 啊，其實咧你覺得咧如果我哋咧 free flow 咁講嘅，譬如講出軌呢樣嘢。究竟咧嗱，如果假設啫，我都會 share 嘅，唔係套你料嘅。如果你出軌，你覺得你係一個，你會點樣嘅對象係幾吸引你？你同佢咧高呼一次，係啊，八嚿腹肌，哇，好正，好多才華，好靚仔咁樣。你同佢咧幫佢顯化晒啲嘢出嚟，呢啲咧係心理學入邊都有。當你同佢做一啲心理嘅預演嘅時候咧。真係有少少味道出現，現實中真係俾你發現咗有類似味道嘅人出現咧，佢個腦即刻 pop up 咗你同佢傾過嘅嘢㗎。你同佢咧最好傾到咧最後，如果真係俾你出軌啦，你會覺得你會同佢做啲乜嘢？咁好啦，如果有一日我發現你又覺得我係點，你同佢好似走火警咁樣高呼晒所有嘢咧，佢所有畫面咧，當佢真係遇到呢個人嘅時候咧，佢出晒嚟，佢就會開始縮㗎啦。你幫佢做緊呢啲心理嘅建設啊，呢啲位。哇，好高深啊！呢件事係咪好多高深啊！係啊件事，pre 出軌呢啲位係好有效嘅呢個位。我哋咧十個入邊都聽到咧，全部嘅朋友都講，我當初冇諗過出軌嘅，好 common 嘅。冇人會特登出軌嘅，有時係話我初時都係同佢傾兩句啫嘛。我初時都係咁啱放工一齊行多啲，好多都係咁啱嘅。但係你同佢即係叫做 pre 出軌嘅時候咧，早到你越早期係啦，唔好係可以防止呢件事啦。原來好容易咧傾埋咗咧就會出嘅。咁佢咧，你嘅對象、你嘅伴侶嘅時候，當佢發現同自己行
即係你有咁 detail 同佢 rehearsal 嘅話咧，咁佢就好早期咧就唔會等到出事嘅時候都仲你拗啊！我冇同佢出軌，我唔覺得自己有，但係其實身有嘢嘅通常都係會咁樣嘅狀態。聽到阿 Sa 講咗有一個叫做爆發點啊，爆發點其實幾特別。咁其實某程度上，如果假設一對情侶喺唔同嘅情況下，或者唔係身份啦，係場合去認識啦，其實你哋覺唔覺得都會有影響？即係例如可能social media 或者現實式，你哋會唔會覺得有呢個影響啊？social media 同現實，你意思係網絡上傾完偈要出嚟見面？係啦，即係邊一隻會比較容易覺得感覺上穩定啲？普遍人會覺得係現實嘅，即係但我係咯，咁我就覺得未必係咁樣咯。即係你哋其實你要接啲 case 咧，會唔會都係多數出軌嘅？佢哋本身講話係點樣識，係會邊一種類型多啲啊？比較咁你話咧，如果喺 social media 識咧，係有個可能性就係你好擅長玩 social media。咁的確咧，有個可能性就真係當你空虛寂寞凍嘅時候，其實你單個 app，其實你因為你都習慣咗，或者之前都慣咗手嘅時候咧，咁呢個係容易啲嘅，因為你多咗好多方式俾自己滿足啊嘛。但係即係會有呢個可能咯，但係我都會諗，譬如而家 social media 識人都好 common 嘅，即係 social media 識完之後再面對面傾，即係見面咁，即係我覺得都係好正常嘅 flow 嚟嘅。不過在於如果真係 social media 本身，即係我最驚嘅位就係你就算有 partner，或者你係嗰種叫咩咧？漁翁撒網。即係你開波嘅策略就係、我試下 flirt 晒唔同人先啦，我揀個最適合我先再算嘅話咧，咁呢個心態我覺得比較危險嘅，或者甚至你有 partner 你都忍唔住自己單嘅話，咁通常啲出軌都係開始咁樣由我傾下偈啫嘛，或者我因為都常見就話咧我將我另一半同佢有問題嘅，我就上網揾異性傾，係啦揾樹窿或者揾下喂男人同女人點樣傾啊？嗱，知己係知己咁樣，但係通常都你話係咪可以咁 purely？有啲真係得嘅，但係亦都有啲出咗事啦。係咁呢個就考緊你嘅定力同埋你知唔知自己做緊啲咩咯？我自己嘅話，我係中意現實多啲，中意現實多啲嘅。我會話可能純粹係因為自己過往嘅經歷啦。包埋現任嘅話，3任有名嘅男朋友咧。有名我冇名人我有名嘅男朋友全部都係現實識之餘咧，我到而家都仲好記得當初心動嘅原因，係全部都係喺現實發生，唔係喺網上講咗啲咩。會唔會係一見鐘情啊？第三個都係，三個都一見鐘情，即係雙方對嘅自己，大家一見鐘情。因為我係一眼定生死嗰啲人嚟。哦，咁第一個係咪都係好靚仔㗎？第二個係。好係，我上一任係真係好靚仔。你而家同我講有啲咩缺點咧？其實除咗分手嗰個原因之外，我係唔好諗到有咩缺點。我有聽過最荒謬嘅就係你太好，你太靚仔，令我冇安全感。冇呢啲嘢，冇呢啲嘢。我聽過㗎，呢啲真係我好多 friend 都話我上一任男朋友拉高咗我嘅審美 range。因為佢冇乜人話過佢插咯，最起碼，最低都係話正常人咯，係啦，就係咁樣咯。所以for我自己嚟講啦，如果喺網上面嘅話，好多時都會抱住就好似頭先阿 Sa 咁樣可能玩嘅心態。但係現實中咧，你一出格到，你有心跳加速嘅感覺咧，好容易就會認定嗰個人，即係或者你會想主動去 approach 佢。我覺得呢樣嘢係。都算係拍拖嘅儀式感嚟嘅，如果你係想追人。咁其實幾有趣，或者你哋係現實識咗，跟住就一見鐘情就即刻一齊啦，係咪啊？中學個 puppy love 唔計啦。咁第二任係識咗，我諗2個禮拜左右就一齊咗。對上2任我都係冇 check 過佢哋電話，我係基本上就好安全，好放任。唔知點解就係我就會覺得係。佢哋俾到我安全感，或者雙向嘅，因為你現實識你自己個人又專一好嘅時候，佢對你又珍惜你嘅時候，佢會真係都俾翻相應嘅安全感嚟，同埋就係你都俾到佢。大家有冇嘗試過即係咁多年人啦？咁我哋有冇曾經試過一啲自己都想心喐喐去玩下嘅念頭啊？
即係自己都有係啦，即係可能有嘅，好人之常情啦，好人之常情。但係你哋會係咩情況下察覺到？察覺到自己想出軌，即係係啦，係啦。我就會諗咧，當我個生活重心咧，我第一時間想 share 嗰個唔係我伴侶咧，咁就開始有啲揦嘢啦。即係唔係講緊一啲好 sex 嘅嘢，但係一啲生活上嘅依賴啊，或者我突然間見到一啲 post，我第一時間唔想同步 send 又好，或者係你或者再大嗰啲就係淨係想 send 咗俾佢先，或者腦海淨係諗起佢咧，有事嘅時候又 call 佢咧。嗱，依啲位仲，我覺得有時係仲大鑊過 sex 入邊出軌、肉體出軌呢樣嘢。精神出軌難搞。精神嗰，因為你個重心依賴啊，嗰個仲大鑊啊！你情感依賴一個人嘅時候。咁其實某程度上，如果係相應翻你哋嘅 case 啦，咁呢一種情感出軌嘅 case，當佢出得成定出唔成都好啦，佢哋如果揾你求助嘅時候，其實會唔會係更加難搞啊？係啊，因為難搞嘅話，第一樣嘢就係你好模糊啊，即係呢啲位，如果你話啊肉體出軌有證有據，或者有啲好明顯嘅 conversation 係真係好 flirty 咁樣咧，但係如果乜都冇嘅時候咧，真係齋拗個定義咯。我覺得冇喎，或者你有見到咩？即係呢啲位其實你擺喺台面咧，係好多時候揾我哋就係，喂，評下你，喂，阿 Sa，我而家咁，喂，佢又咁，咁。呢個位咧，其實係最難搞噶，但係都係嗰句，如果當係啦，我覺得嗰個行為其實好主觀嘅，但係最緊要係當你另一半都講到話唔中意嘅時候，你仍然去做咧，咁究竟你帶住啲乜嘢？即係明明同你另一半同你講佢好 care 呢樣嘢，但係你係 ignore 咗佢呢個 care 嘅話，咁你係有咩重要過你嘅另一半咧？嗱，呢個比較危險嘅 signal 嚟嘅，係啦，同埋你有啲位真係嘅，如果你發覺你有啲行為係偷偷地做，或者原來你同樣嘅嘢擺喺你係唔敢擺去有另一半嘅時候做嘅話咧，其實都係嗰句你身有屎，即係身有屎。其實係有啲嘢原來你知道，你深知有啲嘢係過咗少少界。但係正就係又未去到完全好明顯地你係出軌嘅嘢，咁佢算唔算係想呃自己又呃埋人哋？係啊，嗱，其實都係咁。咁你嗱坦白講，其實正㗎喎。嗱，我可以 keep 住，就算我 sense 到啲嘢，但係我又 feel 到嗰種美好噶嘛，即係攞到入邊有一啲 benefit 噶嘛。咁其實我又冇 cost 嘅時候，我可以扮睇唔到㗎。即係我同自己講，我睇唔到，我就算 feel 到嘅時候，咁另一邊你又享受緊你另一半帶俾你嘅 benefit。咁其實 win 即係如果有啲朋友咁，我 win win 㗎喎。咁即係扮瞓嘅，永遠都真係唔會醒㗎。你哋會唔會有咩辦法幫佢哋醒翻上嚟啊？好乞人憎啊！覺得呢啲人，我聽完之後覺得嬲啊。跟住係啊，佢其實咧，佢嚟肯兩個人見咧，都已經見真章㗎啦。係，即係最驚嘅位就係另一半就係你覺得有問題，咪你自己去見咯。兩個人見咧，通常都已經係成功嘅第一步嚟㗎啦。係啦，你肯傾喎，好多時候就係好快就 turn down咗話，我都覺得唔係，你唔好咁煩啦。咁但係你肯傾嘅話咧，其實已經有好多商榷嘅地方㗎啦。但係咧都會有個情況，有位朋友就係即係佢可能同女上司嘅關係好 close，而個女上司可能呢段時間係咁成日揾佢食 lunch 咁樣。咁其實佢另一半又知喎，真係近水樓台。係啦，近水樓低。男方嗰邊咧就成日都會強調，其實我同佢冇嘢，同埋你覺得我點樣啊？佢係我女上司喎，唔通我拒絕佢啊？即係用呢個理由去講嘅。咁但係其實好多你使唔使你咁多同事？點解佢淨係揾你一個傾心事？即係佢話佢啱啱失戀啊嘛，咁又即係佢有好多原因點解說服翻佢原本個另一半就話你俾我做啦。佢失戀揾一個有婦之夫去講心事，係啊，bullshit 其實係 bullshit 係啦，係 bullshit。咁但係男方係唔聽，佢覺得我冇嘢喎，行得正企得正，就係一嚟我覺得我真係冇可能拒絕一個女上司，即係喂你想我 career 唔掂咩？咁二嚟又覺得我同佢真係冇嘢喎，你唔好咁小氣，真係會咁樣講類似啲嘢嘅。咁小氣就其實一講呢句嘢，其實乜都唔使講啦，即係因為你好多嘢可以定義小氣啊。但係太過緊張咁。呢個 case 其實我真係會好有嫌，因為我自己咧，我係有條底線喺度嘅，即係無論單身一定係單身啦。單身嗰陣時咧，我係唔會掂
返工個圈子啦，同埋自己本身朋友嘅圈子，呢兩個圈子我係唔會掂。我都係，我都係，我完全接受唔到喺度食喺度，我係唔接受唔到。同埋好麻煩嘅，都係嗰句後果。係啊，所以我就喺度諗，如果你頭先呢個 case 講真，返工平時收個工。你真係會中意收到上司嘅 message 咩？你真係會即刻覆佢咩？如果佢同你講話有啲心事想同你講，你真係咁有心逐句覆，我會有呢啲疑問咯。所以當你頭先咁樣講話，佢咁樣攞呢啲原因出嚟，話佢係女上司，咁又點啊？你收個工㗎咯，即係我會有呢啲，即係如果係我嘅伴侶咁樣同我講啊，得啦，你唔使講嘢，你拜拜㗎啦已經，係拜拜。好多謝啦！咁我哋嘅阿 Sa 咧就嚟咗我哋嘅節目度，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兩性有關出軌嘅問題啦，同埋另外都好多謝我哋嘅嘉賓靚女嘉賓主持喵喵一齊同我哋一齊傾偈嘅。嗱，記得啦 CLS 我哋6B Podcast 多啲支持我哋睇我哋啦，好，我哋下一次再見，拜拜。